坑係條河嚟嘅，嗰條大坑由山上一路流落嚟，呢條村就傍咗條大坑嘅。走之前咧，有一間洗碗公司嘅，咁佢就會接來嘅生意啦，幫啲酒樓洗台布啦。咁酒樓嘅台布洗完啲布就咁一路鋪，沿住條坑就鋪到出邊，全部都係五顏六色嘅，所以就改名咗做浣花街啦。依家舊村嘅好多原有嘅村屋嘅結構已經不復存在。今天嚟講咧，大坑好多嘅，就算係相對比較低矮嘅建築咧，亦都有唔同嘅特色。當佢水少嘅時間，咁當然佢就跟住嗰條嘅渠啊，疏辣嘅鐵冚住嘅。咁如果大嘅水咧，我哋睇嗰個地勢啊，可以估計得到呢條細嘅坑根本上容納唔到晒所有嘅水啊嘛，啲水就會係浸上嚟，咪一路流落嚟，就流落去。咁隱約我都聽見而家有啲水係流落咗水缸嘅聲音㗎。